係時候要停止呢種咁唔健康嘅行為啦，就由培育你自己個仔開始啦。我唔係好聽得明你啲外星話喎。Hello，偷拍鏡頭。咩話？係蝙蝠洞啊！好勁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好有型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就咪掂啊！係蝙蝠潛艇啊！唔好提。蝙蝠洗頭艇。咁就得。哇！我係咪都可以着戰鬥衣㗎？淨係有個問題啫，條褲有少少窄喎。我知點做啦！我扯，舒服晒。我諗要用碌柚葉洗牙。唉，蝙蝠嘴，唔係啩？定捉住你嘅死敵。你覺得你係我個死敵，仲有超人？超人都唔係奸角。咁即係正確嚟講，到目前為止我係冇死敵，只不過係同幾條無聊友交手。冇事啦。各位，我哋要砌積木啊！可以夠4成6嘅，可以夠價位積木，成功啦！我好勁咧。搞錯，做乜淨係砌得一個座位啊？咁啊，因為我淨係得一個囉柚。2月9號，蝙蝠俠英雄傳，祝你福氣逼人，迎賓接福。